定位啊！呢度有標喎。有氣都留翻嚟行啦，仲有氣。好，獅子山小龍徑入口。哦，係喎，點着咗嘅喎。我聞到陣味。離開古窯。喂，快啲喂喂，這個揮嘢喺度喎。呢兩個窯喎又，係啊，一齊噶嘛。哦，呢個窯嚟嘅喎。呢個兩個嚟計，只不過上面嗰個咧就冇噶啦，上面嗰個好快都變咗咁樣。回程真大屋，收工啦！